國色國差國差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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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差國差國差撐七粒撐轉下台，有路你先行，拋下紅啊羅，待從歐啊雲鵬。崇禎王殺女啊！1957年，先鳳鳴已經係第4屆起班，密鑼緊鼓排緊帝女花。咁多位師傅，係頭先咧就講到李闖殺入京師，嚇到嗰啲朝臣啦、宮女太監雞飛狗走，跟住落嚟就崇禎王殺女啦。啊，四叔，係九姑娘，我哋再排啊！係啲鑼鼓睇有冇改咯喎嚇！好啊好啊，我攞高升戲院啊嚇！師傅啊，唔使鑼鼓，唔使音樂，我哋行下位先。係啊，我哋行下位。我哋自己度佢。啊，四叔啊，殺女嗰場啦喎嚇！父王，一劍唔死得噶，一劍唔死得噶，我望你再加一劍，免我同成咁慘啊！女啊，咁你就撥開生死路，我送你入鬼門關啦！食嘟嚕撐撐凄撐，食嘟嚕撐撐凄撐，撐。喂，四叔啊，呢一個位唔夠逼真啊，我哋試過第2個位好唔好啊？第2種方法逼真啲嘅。嗱，咁我揈你轉身，跟住一掃你跪低，然之後走個三殺之旅，好唔好？好。試試落。嗱，試下。轉身掃跪低，叉嘟嚕撐撐凄撐，叉嘟嚕撐撐凄撐，叉嘣叉，嘿。哎呀！對唔住，錯手。我就係要你呢一個表情，然後我哋大家一齊至暈低。我冇事噶，我冇事噶。嗱，第日演出嗰陣咧，我仲會加埋啲指標水添，咁就夠逼真啦。你記住正話嗰個感覺噶咯噃吓。咁你話啦，係咪好逼真啊？咁啊係幾逼真吓嗱，咁你記住咯噃吓，記住啊！真係冇事，我真係冇事啊！阿九吓做咩啊？你叫人拆咗寫表堂景啊？係啊，我叫人拆咗堂樓梯，佢再起過啊！你拆堂樓梯就成堂景拆咗再搭過噶啦，你有好多時間咩？吓，後日公演啊你！點都要再起過噶啦，我未唱完就行咗落嚟。我計過噶啦，爭4級一定要加多4級節點。咁冇時間啊嘛，咪漏夜起過佢咯。你可唔可以就住唱啫？你企喺度唱兩句先。點解唔得啊？爭3級就係爭3級，爭4級就係爭4級，而家爭4級。你太執着啦。有時執着未必係好噶。我知，我都會嘗試下去寬恕嘅。但係如果我自己都唔盡力做好，我連自己都唔可以寬恕自己噶。我俾你搞到一頭煙啊！我仲以為你好了解我嘅。乜我哋唔係伯牙同子期咩，堂哥？伯牙同子期會互相遷就嘅。伯牙會問阿子期你中意聽咩歌啊，然後先至彈嘅。商商量量有得點唱嘅。你一個命令，而家成棚人怨聲載道啊！我呢個子期又要去幫你排難解紛啊！阿伯牙，唉。中自有玄機在，誰無新恩去付舊情？駙馬旗，駙馬旗。恭喜晒啊，堂哥！喂，多謝。
先鳳鳴今屆嘅帝女花劇力萬鈞，好啊，好成功。唔好讚咁快住，睇埋下半場先至讚啊！當然嘅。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堂哥，恭喜晒你啊！呢啲帝女花寫得好好啊，飲姐仙姐做得好好啊，我好感動啊！多多指教，俾多啲意見我啊！繼續捧場。孫夫人，恭喜你啊！謝謝你，都係多得孫夫人你周時指導佢做手同埋身段啫。別客氣，別客氣。你嘅功勞嚇，非常恭感謝。喜晒你啊，大編劇家嚟握個手先，恭喜晒，恭喜晒。多謝晒，多謝。恭喜晒。咩老婆？老婆。謝天謝地咯，仲認得個老婆啊？點啊？個戲點啊？好好啊，好感動。阿飲同阿仙最高峰嘅演出，你嘅劇本最成熟嘅演繹。快啲入去睇埋相表同埋尾場香腰，再俾多啲意見我嚇。咁我都想你俾翻啲意見我喎。嗱，你話如果做老公嗰個咧，成日唔黐家咧，唔見人咧，做老婆嘅應該點做啊？有兩個細路仔陪你啦嘛。兩個細路可以代替丈夫嘅位置啊？做咩啊？呢個時候合埋啲咁嘅乾燥。係。你好啊，係你好，係多謝多謝。你個帝女花咧寫得好出色啊！係。我打算聽日啊，將佢上頭版啊！嗱，你講咗係㗎咯喎，係啊，真係㗎，一定啊！咁多謝晒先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啊！多謝。唔好意思啊，阻住你添。唔阻。你驚我去滾啊？我仲有時間滾咩，傻人？我點會驚你去滾啊？得，做完帝女花之後咧，我有時間陪你㗎啦。去第二度旅行啦，我哋啊！我同你個軀殼去旅行啊！你呀，個心就係俾咗仙鳳鳴噶啦。啊！我個心咧，就永遠都喺你呢一度嘅。唔要門面功夫啊！唔係門面功夫。啊，堂哥啊，我係真啱。嚇？真啱日報啊！哦。揾呢個影張相好嘛？哦，好啊。啊，呢邊咧？誒，呢邊咧？點啊？咩事啊？嚇！飲姐佢受傷扭親啊！係咪好痛啊？正話上表嗰場整親佢隻手咯，大家搶支針。唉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冇事，係無情力嚟嘅啫。你自己小心啲啊！真啊！做咩？佢頭先啊，係咁將支叉向住自己隻眼插埋去喎，我捉佢隻手唔住就弊。我會因住噶啦。你自己真係因住先至好啊！唉。喂，阿糖，究竟出邊嘅觀眾反應點啊？接唔接受我哋啊？你估下？我而家就好擔心啊，因為我哋嘅演繹已經唔同以前嘅啦。呢啲嘅演法咧叫做真情流露嚇。套戲嘅節奏係我寫咁多套以嚟最好最成熟嘅。喂，咁啲觀眾反應點啊？係咯，點啊？非常好啊！文化界同娛樂界嘅朋友都話我哋呢個戲好有劇力啊！喂，嗱，跟住呢場香腰啊，好重要噶嚇。嗱，你由樹盟暗喻到頭先上表咧，你掌握得好好噶啦。跟住呢場香腰咧，你做一個決志殉國嘅公主咧，就真係要考你牌啊！你記住，你已經試出咗周世顯對你係一往情深，至死不渝。生同死已經唔再重要，因為你已經得到真愛。長平公主同駙馬周世顯嘅愛已經超脫靈慾之外，係一種點講啊？周世顯係我筆下男士之中最多情、最足智多謀、最有人格嘅男子。佢處處顯示出佢為咗愛長平，甘願殉愛成人、捨身節義嘅一面。周世顯雄辯嘅才華
喺頭先嗰場上表就充分顯示咗出嚟。啊，明白。合抱蓮枝倚鳳樓，人間風雨幾時休？在天願為比翼鳥，至死應如花並頭。啱，就用呢種感覺出場。阿任姐啊，等場啊！論相如能保連城璧，周駙馬能保帝花香啊！一個深愛你嘅人，甘願為你赴湯蹈火，義無反顧，你覺得點？不朽嘅愛情係精神永恆，天長地久。得郎如此復何求？我無悔於願足矣。仙姐啊，辛苦等場啊！出去啦，長平公主。悲哉見，感先帝恩千丈。
杯萬煙輕上，像披上大雷，放落頭上。合歡的與君醉夢鄉，紅杯共到夜台上。百花觀睇待殮葬，駙馬卡墳無收藏，上擁抱，上會幕，上自有樹，頭路帝女香，帝女花，長伴有心樂，夫妻死去樹也同無恙。並求連同根難斷，天上即人間，人間即天上。你又叫我如何割捨呢？摘香風塵上登仙界，各一方離幻花鋪場，講仙不依立有情。
為仙居方一日，世上幾千年，仙海無波，塵寰有劫，自然天上都不比人間啊！既是天上不比人間，又何必以仙女之驕矜，借凡人之業債，又何苦把楊枝偷灑書劍上，記初次玉女臨江，害我相思煙擾藥床。嘆地老天荒愛不放，相思太往積累，偏牛郎心悔拜廟堂。足價錢也昂，借仙女新酬郎。你投嚟夜送秋波偷香，三更送抱世上。誰想偷住射鴛鴦綁，偷細流汗啊！力劫共化丹爐火鴛鴦，仙界俗世同明了，玉宇雙仙配結鳳凰。寂寞銀漢，花蝴蝶雙雙，驚天地罪降。痴魂取吧，雙禪，雙禪啊，雙禪。堂啊，你真係得嘅。嗱，帝女花、蝶影紅霓記、紫釵記、九天玄女啊，依家你啊再上一層樓，去到再世紅梅記，套套都話叫好叫座，真係證明文章有價吓。咁又點？咁你仲唔知足？以前陪住13哥，呢就好似而家咁啦，企喺台邊度睇戲。嗰日冇俾佢窒過串過，嗰日都唔安樂。而家得翻我一個人睇戲。咁你咪又收翻個徒弟串下集下咯。冇後生仔肯專心鑽研古文學啦，仲係我嗰代咩？文章有價終何用？今時貧極已無師。蹭蹭查查，蹭蹭查查，蹭蹭查的蹭啊！聽啊吧，你兩三句，好比鋼刀割我心紅啊！閻麻王有靈響喪鐘，太師狂怒亂棒掃落紅，打
前一拍，後一拍，前一拍，橫馬，再低一頭，然後再兜心口打多一拍。你企喺度做乜嘢啊你啊？做咩啫？阿肥你嚇！我練嘢啊！你又掛住笑我，我練得唔好，一家狗又笑我噶啦。平時又唔見你咁勤。你又笑我啦！你真係。咦？喂，你睇下阿糖啊！你做咩着住條短褲啊？費事你叫我謝幕啊！今晚再世紅梅記啊首演啊！嗱，你喺呢套戲度落咗唔少心血，終於都面世啦。都要睇埋演出效果至放心嘅。係啊，唔使咁緊張嘅糖。總之又緊張又開心係啦。嗱，講個好消息你哋聽啊！咩啊？終於揾到我師傅啦！南海13落啊！佢唔係發咗神經嘅咩佢啊？佢專登做成佢自己咁嘅咋？你知啊，大哥份人㗎啦。咪係啊！佢話散咗場之後咧，入嚟後台探班見大家同阿九姑娘啊。係啊，好啊。阿仙呢就最欣賞呢個前輩㗎啦。阿九當年喺薛老揸間閣樓住嗰陣，13郎就已經識佢㗎啦。佢仲成日話：你唔好見阿九人仔細細啊，但係佢好有前途咁講啊。喂喂，唔好話俾九姑娘知，等佢驚喜下嚇。好啊，好啊。喂，係啦，我行啦係。點啊？做咩啫？阿肥？乜嘢啫？你走咁快做咩啊？哈！我傾多陣開面啊，成個鐘㗎，咪以為你哋咧仲話假設到好容易啦。你唔使做。阿糖啊，鋪都結塌塌嘅。唔濕滯啲角色唔揾我做嘅，你估我唔係咩？係，阿九，我終身啊，你就慢慢傾啊。咁好口嘅，加人工嘅。啊！你咁咪死肥鬼啊！你俾足心機做啊，真啊，發夢都掛住錢。係啊，我係掛住錢啊，但係唔夠佢發夢發得多啊！講到發夢啊，阿糖發夢最多啦，套戲都講發夢啊。係喎，咁落阿肥又講得啱喎。牡丹亭驚夢，西樓錯夢，仲有《紅樓夢》。唉，啲才子佳人啊，見到面就話發夢見過噶啦。喂，啊你唔認啊？啊帝女花咧，似舊夢重現，降落那穿金線。仲有啊，九天玄女咧，上看驚夢裏，好似見過似書生。你認唔認啊你？係啊係啊。紫釵記冇啦啩？乜冇啊？霍小玉夢見黃三爺爺送對鞋俾佢咧。咁都算。仲有啊，仲有今晚套再世紅梅記啦。昔在夢中遍尋夢裏，思覺之人似是。啊，得啦嚇。總之第日有機會6點咧，我就刪晒咁多句佢，得未？你講個發夢王啊！你睇下你啊嚇，踢一踢啊，喐一喐，唔加文做㗎你。係啦。你睇佢懶到個樣先啦嚇。唉，真係。一諗落又係，我有冇同你哋講過？乜嘢啊？我成日發埋同一個夢。咩啊？都唔係，其實係望見同一個人。邊個啊？文成公主。糖哥啊，我有啲嘢帶咗過嚟俾你，我過去攞下。喂，阿糖啊，乜你咁中意文成公主嘅？因為我啊覺得，即係其實我自己幻想啫嚇。我覺得女人最完美嘅特質全部集於佢一身。高貴、美麗、優雅、機智，外表冷傲，內裏熱情，亦剛亦柔，亦貧亦笑，太靚。其實我筆下啲女性呢，你好似霍小玉啊、長平公主啊、杜麗娘、冷湘禪、謝素秋，到而家李慧娘、盧超容啊咁，通通都係佢化身。只不過仲係冇法子想像到佢個樣。點解啊，糖哥？你仲保存得咁好啊？呢幅係當年糖哥送俾我文成公主嘅畫像。點解文成公主用塊布遮住個面嘅？因為最美麗嘅色相係無色無相噶嘛。我唔明喎，我真係唔明喎。喂，既然呢個係你個情意結，點解你唔將佢寫成劇本呢？以前我冇靈感喎，知而家有啲頭緒。好，我決定下一屆先鳳鳴，我一定
一定寫文成公主。一言為定，我等你個劇本。上次勾手指係1956年。咁啊，過咗3年。牡丹亭驚夢，恍如昨昔。嗱，文成公主物歸原主，等你有靈感寫劇本啦吓。係啊，九姑娘啊，陣間咧俾心機做吓，散咗場呢，我俾個驚喜你。咩驚喜啊？一陣你就知。懶神秘咁。喂，咩驚喜啊？一陣你就知。堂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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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華姐啊，你唔好咁啦，堂哥，小夏，小夏，姐，堂哥。小夏唔好喊，唔好喊，我係堂哥噶。堂哥，呢個就係你要俾我嘅驚喜啊！我唔要，我唔要啊！堂哥，你收翻佢，你收翻你啲驚喜。堂哥，我唔要啊！你收翻佢啊！你收翻佢啊！堂哥，我唔要啊！你唔好咁啦，堂哥啊！我唔要啊！堂哥啊！在浮生看劍跡朱痕，可追尋青挑燈。雪霜不厭逐細塵，有緣就有因，
生灰塵啊，兒實之音，痛苦欲斷魂，紅梅成絕唱。記取當年誓約，人已匆匆度半生，回憶又惡運。三春白雪可追尋。兩個茄喱啡又響樹偷懶。導演話休息嘅茂炳，炳茂哥，呢個李後主奶媽你話，拖戲拍足4年，呢就犯足4年。好咯，今日李後主最後一日啦，殺科啦，可嘢啊，可嘢啊！你話做乜唔開心啊？你一啲失落感都冇嘅咩？唔係失落感。呢套戲啊，拍到阿九姑娘啊，成個落晒型啊！你睇下佢啊，越嚟越瘦啊，真咧。點知個人瘦啊？個銀包都瘦埋啊！你諗下啦，4年以嚟搭咗幾多堂大景先得㗎？大大話話都50堂㗎啦。哇，咁多開展得拍成年啦，諗起都驚啊！我又唔知呢兩個茄喱啡啊，九姑娘嘅養咗你4年啦。家陣你冇份啊？咩啊？你睇下，咪一樣養到你肥屍大隻。哎呀，佢哋唔知幾錫我啊！話你知唔好嘈啦，唔好嘈。喂，講實講啊，九姑娘拍呢套李後主，你估使咗幾多錢啊？嚇！哇，邊個知啊？因為九姑娘啊，你問啦，你問啦，你問啦，你哋問。先啫，導演。卒之都拍最後一場啦嚇。但係阿仙姐啊，真係要用真火。李後主引火自焚，用真火用咩啊？真火。但係真火若然衰咗嘅話，又冇補拍，又冇 MC 喎。大家咪嘈。第一陣喺飲姐面前千祈唔好提個衰字，佢最怕人話佢衰嘅。第二，我未拍就諗住 NG 嘅啦咩？啊，係用真火啊！大家準備一下，一陣間我哋咧火燒黃江。有呢個準備。啊，飲姐啦。乜真火燒宮殿啊？係啊，冇 NG 㗎。啊！你個個 idea 都咁得人驚啊嚇！哇！你而家啲英文進步咗噃，連 idea 都識講。哦，係啦，你個 boyfriend 啊嚟探你啊，開心啦嚇！你講咩啊 ？boyfriend 啊，暫唔識聽啊？師傅，監叔嚟咗啊！監哥，阿九，阿監，阿飲，啊，你幾時落咗嚟㗎？今朝咯。啊，誒，叫飲姐先啫。飲姐先姐，兩位前輩你好。監叔你好。哦，年青人世界咯，你睇下嗱，個個都咁後生嘅。監哥啊，呢兩個雛鳳，一個龍劍生，一個梅雪詩，你以後多多指導佢哋噃。總之廣州、香港粵劇就一家親啦。我哋唔好阻住阿監哥同阿飲姐聚舊啦。阿嗲阿跑，帶佢兩個去參觀下唐景。係。監哥啊，你隨便啦噃嚇。好。呢個 idea 唔錯啦啩？阿監啊，過嚟坐啊。好。點啊嚇？你近來點啊？有冇再枕住練你嘅南派啊？你估仲後生咩？喂，聽講話你呢排成日病喎，點啊你？條頸啊唔吹得風，成日咳。諗住拍埋套李後主都收山喎。收咩山啊？睇下狗幾好魄力，虎父無犬女啊！白駒榮七叔都應該以佢為榮咯。擺先話喎，佢就鱷魚頭老襯底，我咧就專扮鐘嘅，有咩事都專揾佢出頭咁喎。佢就急驚風，你就慢郎中。你估我唔知你籠嘢？咩啊？咩啊？咩？人哋話乜你都話好啊好啊咁，跟住後悔，卒之咪又要阿狗出嚟做醜揾嗰種啦。唉，阿鑑啊，李後主都係我風刀之作啦。任劍輝，你拍咗幾百套電影紅足咁多年，應該好好唞下噶啦，知嘛？我知足嘅，有知己，有良朋，有徒弟，又有戲迷，
仲有個乖侄係做醫生嘅，得閒咧就同我 check 下血壓，咁仲想點啊？唔錯。仲有啊，漏介紹你啊咗8圈麻雀未講啊佢。誒，唔係16圈咩？喂，咁你真係老咗噃。你都咁上下啫。阿飲姐啊，我16圈㗎。係時候自焚啦！哦，係嚟，鑑哥，差吧，咁好啊！係啊，嗱，一於咧睇我哋拍殺科戲，專登落嚟支持嘅。好啊，鑑哥啊，去參觀下唐景先啦。好。嗱，一陣間見啦嚇。嚟啦！誒，大家準備下啦，我哋放火燒皇宮啊！仲有冇咳啊？個喉嚨舒服啲冇啊？哦，舒服好多啦。唔使驚㗎，一陣我哋喺側邊睇到實冇危險，至叫你拍㗎。我唔驚噃，唔該晒。你講咩啊 ？Thank you 啊，你唔識聽啊？唔明啊？我知道你傾家蕩產拍到李後主都係為咗我啫嘛。如果為你自己嘅，就拍文成公主啦。我都唔蠢得晒嘅。係咩？唔知噃。哎呀，好集中精神啊，自殺啊！好啦，培養情緒啦。得啦，我一陣間就有情緒噶啦。人生啊真係奇妙嚇。估唔到眨下眼，我就拍咗40年戲咯喎，仲紅足40年添。好啦，準備自焚啦。阿仙啊，嗱，電影咧我就真係唔再拍噶啦。不過我會做多台仙鳳鳴。你講咩啊？廣東話。你冇晒錢噶啦！如果你再唔做多台戲，你以後嘅生活點啊？你聽我講啦。你聽我講，你坐低啦，嚟。嗱，次次咧都係我聽你講，今次咧就輪到你聽我講咯噃。好，咁你講啦。嗱，第一，我要再做多台仙鳳鳴，攞翻晒堂啲戲寶出嚟做，我先至正式收山。第二，初逢初挑大梁，經驗仲唔係好夠嘅，才子佳人戲就唔掂得嘅。佢哋最好咧就做群戲同埋武打戲。我揸主意嚇，做英烈劍、中劍同埋慈郎洲最啱嘅啦。好，我贊成。喂，咁一不離二，二不離三，咁第三點係點啊？嗱，第三點咧，我就揾人寫文成公主，等到第日初鳳成熟咗，有咗戲迷啦，咁咪做咯。反對啊！呢點我反對。點解啊？呢個係你同埋我同埋堂哥3個人嘅情意結嚟噶嘛？咁咪揾雛鳳嚟延續我哋個夢咯。我手寫我心啊，冇人可以寫得出堂哥嘅心噶啦。除卻巫山不是雲，冇人可以代替堂哥嘅。伯牙可以為咗子期唔再彈琴，我就可以為咗堂哥唔再做戲。哦，咁一個伯牙，一個係子期，咁我係咩啊？我真係好想知道，我究竟喺你哋之間，我係乜嘢噃？白雪仙吓？咁你咪個琴咯。琴啊，就最重要噶啦，冇咗個琴，仲有伯牙同子期嘅故事咩吓？好嘢，白雪仙，就憑你呢句說話，我就唔再堅持第三點。文成公主就唔寫唔演，永遠係我哋3個人心中嘅秘密吓。好啦，我真係要去培養情緒啦吓。冇嘢吩咐啦嘛，主上。啊，有，你記得打電話翻去，叫佢哋開定台，等我翻去打麻雀。唉，你集中精神啦。係啦，我記得啦，去啦。阿姐埋位啦，準備點火。阿 Fan 係天才，唔使點樣排練，唔使點樣落功夫，但係戲就做到最好，分寸攞到最準。帝女花嘅周世顯，紫釵記嘅李十郎，有邊個好得過佢，比得上佢㗎？
3年出個狀元，但係10年都出唔到一個好角，就因為出咗個任劍輝。女文武生久未淘汰，仲薪火相傳到今時今日。任劍輝，冇人夠佢揮。 1989年，即係唐滌生死後嘅30年，一代藝人任劍輝與世長辭，享年77歲。仙姐一生嘅摯愛，亦師有知己突然之間離去，佢唔肯接受呢個事實，打擊到痛不欲生。關心仙姐嘅朋友點忍心睇住仙姐終日折磨自己呢？所以仙姐屋企終日都有人喺度看護住，怕佢胡思亂想嘅。仙姐喺飲姐死後3年，足不出戶，與人隔絕，茶飯不思。故人雲散盡，我等亦輕塵。呢本姹紫嫣紅開遍，掀起咗藝術界同埋文化界好大嘅迴響。唔單止係任、白、唐滌生多年嚟努力嘅印證，亦都係粵劇史上一頁光輝嘅記錄。冇錯啦，無論仙姐低調成點都好，社會人士總希望佢出嚟見下面，等大家安心嘅。 1996年係飲迷仙迷最雀躍嘅日子，唔講咁多，行咯。係啊，去邊度？去參加香港演藝學院第10屆嘅畢業典禮，一睹白雪仙女士榮獲 APA 院士榮銜嘅風采咯。行啦。我哋演藝學院正式成立咗一個任白基金，希望可以幫助嗰啲有志攻讀表演系而且又成績優異嘅學生。任姐佢泉下有知，一定會好安慰。係啊。 師傅成日同我講話，錢應該取諸社會，用諸社會。啊，先生，你好熟面口喎。頭先你話你姓咩嘅話？你唔認得我啦？諗下，25年前拍李後主嗰陣時，你仲係一個妹妹仔嚟嘅啫。好熟面口，你係做太監嗰個？冇錯，我而家喺演藝學院嗰度教緊戲曲文學，今次係特登嚟接仙姐嘅。時間過得真係好快，阿跑你又話退休啦。 我個人雖然喺加拿大，但係我個心成日掛住香港嘅戲迷㗎。話唔埋，遲啲你又會翻嚟做大戲咧？睇下點？師傅嚟啦，師傅。仙姐。阿爹。你哋認唔認得佢係邊個啊？好面善喎你。 我代表演藝學院恭迎仙姐參加今屆嘅畢業典禮。張揚啊，李後主。仙姐，好開心你仲認得我。我梗認得你，邊個咁夠膽叫我做怪物㗎？仙姐，有怪莫怪，眨下眼咁就25年啦。係，咁又25年啦嚇。仙姐，而家仲有好多人好掛住你，想你開心。好多謝大家咁關心我。 呢幾年我反覆思量，於情我頓失所依，於藝我已無所求。以前我以為阿任冇咗我唔掂，其實而家我先知係我冇咗佢唔得。仙鳳鳴嘅歷史都已成過去啦，我哋呢一代應該做嘅都已經盡力做咗，成敗得失自有評鑑。 問心無愧就算啦。粵劇以後變成點，要睇你啲後生噶啦吓。係，仙姐，時間差唔多噶啦。攞咗啲花去師傅面前未啊？攞咗噶啦，我仲將拿破崙蛋糕同埋椰撻都擺咗上去。我已經打咗電話俾雪姨女伯，叫佢哋開定台打住牌先噶啦。哦，飲姐最怕靜，有台牌高高興興至安樂嘅。哦。 所以你卒之都學打返18圈，一係16，一係20，冇人打18嘅，打到藍圈唔打好乞人憎㗎。係，唔好意思。喂，仙姐而家準備出發，快啲派多幾組人喺門口嗰度守住。準備好未？好，唔該晒，拜拜。 仙姐可以出發噶啦，使唔使趕時間啊？唔使，晚晚都未遲。以前我比時代行得快，
而家唔想行咁快，想慢慢行，欣賞下姹紫嫣紅開遍。行。